嗱，山車話而家咧就踩上去，跑都唔夠佢快啊！嚟啊！好，轉埋彎，好。嚟打卡，一齊打卡啦！蓮花山公立學校，嗱，等下先。今日俾阿山車話捽鳩住嚟踩，影都冇啊！唔好話食塵啊，塵都冇啊！好，開咗。好，而家拍阿山車話呢度好撚驚啊！走到上去，哇，好高啊！呢幾級你睇下，好高啊上邊。係咯，高啊唔高啊？咁鬼淺。高㗎，你上嚟睇下。我知。你抬個單車上嚟睇下。唔抬咯。因為呢度冇欄河㗎嘛，係好高㗎，嚇到半死㗎上到嚟。嗱，唔高。我講你上車你都唔敢上啊呢度。嗱，你啊，哇，你落啊，你落我會避你。嚟，上車你都唔敢上啊。好，嚟。唔高。哇，緊嘅啫喎。高。哦。梗係高啦，會撞踏我試過第一次撞踏跌撚咗落嚟㗎。流落嚟嘅塵跡，哇！嗰個樓梯級得6寸，我哋啲腳要打橫行。你幻想緊你係捧緊架單車，跟住喺上邊騎住個單車起步，你睇下你敢唔敢射落嚟？你望下個感覺先啦，你自己。哇！嚟到呢度都腳軟。企上去睇先，感覺先最真實㗎，企到最高嗰度。哇！似唔似啊？唔係啊，佢白得嚟殘眼啊！係咪好似啊？反光啊！你而家仲要上，你要幻想你要上架車啊！你要騎上架單車度啊！哇！飄緊啊而家！哇！你知我第一次就喺呢度跌落嚟啊！就喺個梯頂度跌緊咗落嚟啊！撞緊到腳踏。哇！以前邊條蛋鏟設計㗎？嗰啲樓梯級咁鬼淺嘅？嚟啊！係路嚟嘅啫。屌！我見到啲級啊！哎，早晨，早晨。撞咗埋山啊！撞埋山，喂，飛車咁高嗰條路，張床咁喎，飛車咁喎。我諗住埋山落啊嘛，嚟，上，好，搞掂。呀吼，去！好，費下呢步出醜先多人睇嘛，傻嘅你成功冇人睇你啦，偉哥，炒多你件啊喂！你成功有得人睇咩？收唔收下啊頭先？嗰度冇乜所謂啦，嗰幾級。嗰幾級就勁過貓王嘅咯。幾級有咩所謂啫？企起身都得啦。即係你長期落樓梯就呢後少少就穩陣啲啊嘛，你唔知邊級去拱你出去啊嘛。啱啊，田夫仔。嚇！呢度冇啦，全部都係呢啲路嚟啫，你冇問題㗎啦。石砌古道，呢度完全古道嚟嘅。開始腳軟啦。咁啱收工嚟到呢度，腳軟就收工啦，俾你上啦。呢度蛇多過踩嘅。
唔該晒。呢度你落斜啲急彎之前，你盡收好你控制嗰架車個速度，唔好太快，咁啊你去到個彎你收唔切㗎啦。嗱，呢度要收慢架車㗎啦，跟住放掣轉個彎，喺彎之前收好佢。呢度都考到新手嘅呢啲路。唔該晒。幾easy？邊有級啊？都幾級？一陣間先多啊！呢度爬到上去㗎，你睇佢爬唔爬到啊？轉輕腳啊！你呢個齒你都爬鬼到咩？你估你係番茄啊？爬鬼到你呢個齒比。咁上到嚟啦！泥路嚟嘅啫，嗰啲級好正啊！上完坡又唔使咁輕腳噶啦，總之你踩落去咧係有少少借到力就啱噶啦，你唔好太輕，太輕冇用噶，控唔到架車啊！呢啲平路嚟啫嘛，嗱嚟啦，啊！嗱呢啲邊位都有啲落到嘅，就落唔晒，你可以落一落腳，不過都係棘，都係撞踏嘅有機會。如果你嗰個能力。控到龜咁慢都得啊！嚟睇下，喂，睇唔睇到啊？龜咁慢都得啊！唔緊要㗎，冇嘢㗎，你企埋一邊得㗎啦。唔該晒啊！
該晒，唔該晒。早啲過上過到㗎，上呢度落就得，早啲過就得。你唔好喺中間度過，中間度過唔得，你喺上面呢度過就得。唯獨你嗰個過嗰個位就唔得，你就揀個碎死嗰個位過。又灰咗，今日靚地噶咯，已經唔會跣噶咯，又灰咗。平時呢度落咗雨好跣噶，係啊，好玩噶呢度，即係有啲上有啲落。嗱，呢度唔易㗎，喂！啱啱好咋，我都係爭啲落腳。呢度 drop 落去嘅，不過你唔夠功力 drop 㗎啦，你嗰度。呢度如果大雨咧，係浸過呢條橋嘅呢度。係啊，浸過路面㗎。不過當然而家唔會啦。阿傑仔咪喺呢度浸過水咯，佢過到嘅呢度，冇乜特別嘢㗎。啊，俾你練下啲淺嘅豆腐磚，呢啲就係淺嘅豆腐磚。呢度睇住跌落去啊，過唔到就跌落去㗎啦。